感受下啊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 Y。今次咧就會同大家分享我哋喺亞光群嘅3日2夜之旅啦。我哋搬咗勁多嘢走，而今次嘅重點咧係我哋 book 咗間 pet friendly 嘅 Airbnb 啦。佢係一間湖邊嘅木屋嚟嘅，好嘈啊！落啦，係啦，走啦，唔好再周圍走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出發啦。第一日咧天氣就唔係咁好啦，咁佢就 keep 住都落雨啦。咁車程咧就需要3個鐘啦。咁所以中途咧我哋就去咗油站嗰度順便休息下，同埋入油。佢哋喺停車嘅時候咧係勁乖啦，完全冇聲啦。點解開車嘅時候你就唔標記路啦？雖然落雨啦，但係沿途嘅風景咧都好值得我哋去欣賞嘅。你遮住晒精靈啦！我怕精靈俾你哋逼到啦。係啊，佢驚啊！精靈都係你好嘅。精靈回程嗰時俾精靈自己逼。到咗啦，係。小心啊！慢慢行，慢慢行。哇，好靚喎呢度。係啊，燒木㗎。木火爐啊，呢度好靚啊，但可惜落雨。天會更好啊！明天會更好。唔係，呢間係俾你可以瞓下，入面有2個。你睇下你想瞓邊個？呢間好啲啦。好啊，你哋瞓呢間。哇，幾經典啊！你喺網上睇呢個好似光。係啊 ，Airbnb 咯。靚唔靚啊？滿唔滿意啊？呢間屋 O 唔 OK 啊？我哋啲城市人就嚟呢啲鄉下地方嘅。今晚天氣轉涼啦，落雨又真係好凍喎，所以我哋剛剛好用得着呢個火爐啊。到步第一件事當然係要處理好我哋帶嚟嘅嘢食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又塞爆咗佢個雪櫃啦。今日係第一日嚟到亞光群附近，未上去，跟住我哋嚟咗呢間屋，有木嘅火爐，有木嘅味道啊！有木味嘅火爐。我爸媽已經喺度開始廚房嗰度要嘆茶啦。落雨了，同埋好大風啊！由於第一日天氣唔好啦，所以我哋就決定留喺室內唔出去啦，咁就可以好好咁樣享受一下呢間屋啦。好肚餓啊！你哋有冇打算食嘢？點冇心啊？咩啊？幾多點啊？而家好肚餓。唔食晒嘅。人頭面。 2個型男過嚟啊！你1個啊？你食。過嚟啊！我有加入，我有加入。哦，你又加入。加入睇先。我係美女廚神，唔使做嘢。美女廚神係唔使做嘢。係啊，點人做嘢㗎？知唔知啊？呢度嘅第一餐辛拉麵。我爸爸媽咪咧同我一樣好中意影相嘅，咁所以食完嘢冇咩做咧，咁我當然要喺一個咁靚嘅地方幫佢哋影下相留念下啦。嗱，跟住我咁樣影嘅時候，佢望住我啊。OK， 而家就嚟，你望住媽咪，爸爸好似好滿意。你試下笑下先，扮整嘅時候，跟住爸爸喺後面攬住你咁樣。 2個豆飛眼啊！甜埋少少，堅力你個擁抱就望住你。試下個頭貼啲，捉住開隻手，慢步行落嚟，望住大家嘅係啦，行2步睇下。夏天嚟好正咯，我覺得夏天嚟一次好冇？好，同一間。咁啊，翻去第2間。我覺得我瞓呢啲床。我都係咁話。呢啲床可以舒服過幾個張床。你都未瞓過入埋張床。呢個係呢個質地係我哋平時嗰啲質地。第一日媽媽去到新地方咧，怕佢哋唔適應啦，所以主要咧我哋都放佢喺房，俾佢哋習慣下先嘅。今次可以帶埋佢哋出嚟，唔使留佢哋喺屋企咧，真係好好啊！佢哋唔使同我哋分開咁耐啦，係多咗少少嘢要準備咁咯。但係望住佢哋個樣，一切都係值得嘅。好搞笑喺路兩邊。你啲姐姐咧，呢度都乾淨啦，其實。
呢啲。由於喺旅行呢段時間呢，其實我都係需要返學做功課嘅，咁所以就算嚟度假呢，我都帶埋部電腦啦。不過望住個咁靚嘅景呢，個人心情都好啲。當下覺得人嘅生活係應該要咁放鬆。呢個鐵板燒係我哋喺屋企攞過嚟。去到夜晚，我哋早有準備啊，因為睇天氣報告呢已經知道未必可以 BBQ 啦。而因為我爸爸媽咪呢真係好中意燒肉嘅，咁所以我哋都帶咗個自家嘅鐵板燒啦，咁就可以韓燒埋啦。今日天氣好似好咗，我哋而家整緊呢間嘅晏晝。我呢一身嘅裝，佢哋話我唔係行山，梗係啦，我影相噶嘛，因為我着裙，但係我嗰個裙係可以好輕鬆咁樣。但係呢條裙係可以輕鬆喐動，所以 OK。雖然琴日落到狗屎咁樣，然後露娜又唔肯瞓覺，但係我哋都 OK 啦。Alex， 早晨。第二日出發，由於始終都係落雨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選擇咗啲簡單啲嘅景點去放我爸爸媽咪嘅。然後由於拍攝出現咗問題啦，啲片就變成咁啦。不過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去咗個高塔啦，車去到塔底，行上去呢，就望到靚景，影到相。我爸爸媽咪呢，慢慢行，絕對 OK 啊，輕鬆影到靚相打卡。而且由於冇乜人啦，所以完全唔使排隊，唔使逼，可以慢慢影。所以都建議大家平日去嘅。我哋嚟到 Visitor Centre 食嘢。第二站呢，我哋就去咗 Visitor Centre 啦，入面有間咖啡位可以坐低食嘢。我哋係自備咗午餐啦。當日見到好多人都係自己帶嘢食啦，反而呢度淨係得餅乾賣。推介大家嚟食嘢嘅時候，可以順便睇埋佢哋樓下個展覽。見我爸爸咁落力咁影相，你就知佢都幾有興趣啦。平時呢，都好多人會選擇 Visitor Centre 呢個觀景台輕鬆打卡嘅。咁但係因為前2日呢，阿江群已經落完雪啦，啲鹽就冇晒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唔算啦。第3站我哋就去咗 Lookout Trail， 佢係最簡單嘅一條 trail 嚟嘅，因為當日啦落住毛雨啦，咁就唔好搞咁多嘢啦，行條最簡單嘅感受下，打個卡就 OK 啦。咁我爸爸媽咪呢就有行開山嘅，對佢哋嚟講呢都總算叫做輕鬆行到。咁我個人嘅感想係，其實條路呢睇嘅嘢都係差唔多嘅啫，冇必要逼自己或者係你嘅父母去行幾個鐘頭嘅山啦。就我哋所見，今年嘅情況，亞江群周邊嘅地區呢係比佢更加靚嘅。玩咗幾個點之後，其實我爸爸媽咪呢已經好攰啦，咁所以我哋回程嘅時候呢，就去超市補給下啦，翻到去再煲個湯，跟住又韓燒啦。咩睡衣？食完飯呢，我同 Alex 就去浸下佢個按摩池啦。呢度呢都幾興呢樣嘢嘅，凍凍地呢又真係幾好 feel 嘅。至於我爸爸媽咪呢，就攰啦，佢哋要瞓覺啦。我哋嘅早餐係琴日夾翻嘅薯仔湯，喺呢度住咗3日，太陽終於都出嚟啦，真係勁靚啊！總算都叫做體驗咗唔同嘅天氣啦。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執嘢翻多倫多啦。終於就完咗呢3日2夜嘅行程啦，就去到第3日，我哋終於出太陽啦，超好太陽！你睇我後面幾靚，我哋個湖邊，不過冇晒啲紅。我諗今年嘅紅葉季係到此為止，好多紅葉都未開始出嚟，已經俾啲雨水打落晒，落咗2個星期雨。不過講呢間度假屋，我係想夏天再嚟過嘅，因為佢夏天咧可以去游水啦，咁有啲人可以餐艇啦，可以玩水上活動啦。咁然之後佢有個按摩池啦，咁我哋琴晚都試咗。我覺得夏天可以玩水上活動啦，秋天就紅葉啦，然後冬天就係成班人好 warm 嘅喺入面，同埋結冰咧你可以溜冰。我冇諗過 cottage 嘅體驗係可以咁好。本身有個行程咧就諗住去 Niagara Falls啦，咁Niagara Falls好多人就話啊，一定會租嗰間酒店度住啦咁。即係我又覺得住酒店其實好似冇乜咁必要，因為Niagara Falls唔係真係咁多嘢識我哋去玩啦。你要去住一間酒店咧，可能閒閒地都2000蚊一間房，咁所以我就諗不如攞嗰嚿錢嚟去住 cottage 好似就大玩啲喎，咁我係非常之滿做咗呢個決定，因為你好難得可以一家人咁樣住喺一個度假屋，跟住我哋又煮下嘢食啊，又傾下偈啊，即係雖然落雨限制咗我哋喺間屋入休息下咯，即係其實因為你嚟呢度係嚟度假，譬如我租咗個 cottage， 但係我成日走咗出去，咁其實係冇意思噶嘛，就享受咗個 cottage， 我覺得係一件幾好嘅。佢好凍啦，咁所以我哋可以開到嗰個火爐啦。即係落雨同晴天，可能2個畫面都有。不過我哋冇玩水上活動啦，即係啲水太凍啦，咁同埋都冇咗紅葉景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放棄咗呢個獨木舟啦。因為如果你好熱嚟嘅話，又冇冷氣啦，老人家未必 OK 啦，可能水上活動又唔係好啱佢哋玩啦。
咁所以我覺得秋天、冬天係比較適合老人家。enjoy 個風景同 enjoy 個暖咯。我哋行咗2個唔係好難行嘅山，因為其實今年嘅紅葉唔算係非常靚啦，咁就無謂去行啲超難行嘅路，又要佢哋辛苦，又唔係好 impressive 咁樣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意思參與下咁樣就算。我覺得作為呢個行程最重點就係大家冇辛苦咯，即係佢哋譬如喺膝頭哥會痛啊，可能對於佢哋嚟講濕路就會難行啲咯。其實對我哋嚟講都難。呢個業主好好嘅，佢就俾我帶埋我嘅寵物啦。咁唔係每一間都可以，自己去留意翻，同埋或者同業主去 negotiate 一下啦。貓係一種比較難揾嘅生物啦，咁所以我就冇揀咗嗰啲行幾層啊，或者有樓梯啊嗰啲咯，因為我就揀咗一間屋平房嘅，即係佢哋周圍走嘅時候呢，我哋都易啲揾到。同埋個火爐咯，火爐係要準備大量嘅木炭，佢個木味燒出嚟真係好香咯，因為佢仲要韞住喺你間屋入面，全部人都好似木熏咗咁樣。我覺得冬天嚟都爽㗎，即係可能你放假想揾個地方去下嘅話 ，cottage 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你唔一定要做啲乜歸隱深山咁樣咯，好正。唔知我爸爸滿唔滿意？不過佢哋應該都 OK。不過我爸就會話最尾幾日先出太陽。可能如果我哋好天走咗去行3個鐘嗰個山嘅話，佢就會救命。永遠都有最後嘅安排。我哋準備翻去啦，拜拜。呢啲得啦，佢哋今日被逼一齊坐，幾乖。人大咗，幾可有機會同你嘅屋企人放低電話、電腦、電視咁好好相處，行下山、影下相，坐低望住個風景，傾下偈、煮下飯，感受下環境同生活。而且 cottage 仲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啦，每個季節都有唔同嘅嘢玩。期待下次同屋企人或者朋友再嚟度假。有興趣睇呢個 cottage 嘅 home tour，記得留言話我哋聽。睇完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仲有 follow 埋我同 Alex 嘅 IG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